有一日，大野狼烏魯行到去瞓晏覺森林嘅時候，睇到好多小豬喺度瞓緊晏覺。哈哈，咁多隻，今日運氣真係好啦！烏魯怕嘈醒啲小豬，就好細聲咁喺度數住一隻、兩隻、三隻、四隻、11隻、12隻、13隻、14隻。佢好認真咁數住，但係就搞唔清楚到底有幾多隻。今日運氣真係好啦，嘿嘿。不過咁多我一個邊食得晒喎？啊，係啦，快啲走去話俾朋友知先。烏魯笑眯眯咁樣離開森林。烏魯跑到去好朋友烏歐嘅屋企。烏歐，喺唔喺屋企啊？話俾你知啊，啱啱我喺瞓晏覺森林嗰度見到好多。就喺烏魯好大聲講緊嘅時候，大門突然間打開咗。烏歐笑眯眯咁講：嗰度生咗好多蘑菇，係唔係？我啱啱都去摘咗啲返嚟，你睇，我煮咗一大煲咖喱蘑菇。烏魯，你都一齊嚟食啦！烏歐講完之後，佢兩個就係咁食。好好食啊！蘑菇好新鮮，好好食啊！鍾意食嘅就攞啲返去食啦。烏歐就送咗一煲咖喱蘑菇俾烏魯，烏魯好開心咁離開烏歐屋企。哈哈，今日運氣真係好啦！啊，唔記得咗話俾佢知小豬嘅事添。算啦，而家去揾卡露露先。卡露露，喺咪屋企啊？話俾你知啊，我今朝喺瞓晏覺森林發現咗件好神奇嘅事啊！話都未講完，門就打開咗啦。卡露露笑眯眯咁講：我都喺瞓晏覺森林嗰度發現咗件好神奇嘅事啊！嗰度生咗好多蘋果，係咪？你睇，我摘咗啲返嚟做蘋果批，香噴噴㗎，一齊嚟食啊！卡露露講完之後，佢兩個就係咁食。好好食啊！蘋果批真係好香，好好食啊！鍾意食嘅就攞啲返去食啦。烏魯好開心咁攞咗啲蘋果批返屋企。今日運氣真係好啦！啊，又唔記得話俾佢知小豬嘅事添。算啦，而家走去貝魯尼屋企先。喂，貝魯尼喺咪屋企啊？今朝我喺瞓晏覺森林嗰度見到好多。講到一半，門就打開咗啦。貝魯尼笑眯眯咁講：今朝我都去咗瞓晏覺森林，我掘咗好多番薯。你睇，我整咗炸番薯波，嚟啦，一齊食啦！貝魯尼講完之後，佢兩個就係咁食。好好食啊！鬆鬆軟軟咁，真係好好食啊！烏魯要返屋企嗰陣，貝魯尼就話啦：我炸咗好多啊，唔好客氣啊！貝魯尼就包咗啲炸番薯波俾烏魯攞返去。今日運氣真係好啦！烏魯好開心咁攞住3份禮物返屋企。嗰日夜晚，晚餐有好美味嘅炸番薯波同埋咖喱蘑菇，甜品就有蘋果批。今日
運氣真係好，但係我好似唔記得啲乜嘢咁。算啦，唔諗啦，開飯咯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打咗個好大嘅喊路嘅小豬們，一隻隻咁醒晒。啊！佢哋真係好啊！頭先食咗好多蘋果先瞓，所以唔肚餓啊。瞓到飽真係好啊！今日運氣真係好啦，好啦，我哋返屋企啦。我記得啦。想繼續聽故仔，記得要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啊！我講故事。